嚟住一個非常之山卡拉嘅地方，叫茂名。係啊，我知有冇人識嘅唔緊要啦。好有文化。咁咧茂名人有一樣嘢好得意嘅，就係我哋都講廣東話，但係我哋啲廣東話咧係好似蘇格蘭人啲英文咁，係冇人聽得明㗎。係啊，因為我而家轉咗個廣東話嘛，因為我哋以前係咁樣講嘢㗎。咁知我埋扒都未見過大蛇屙屎。啊，咁係咪？咁我為咗啱嚟澳洲嗰時咧，咁我就要好苦練廣東話啦，因為我大部分 friend 都係香港人嘅。而我學嘅第一句廣東話就屌，都真係好撚柒咯。好，多謝晒啊！咁嚟緊最後一位嘅表演嘉賓啊，大家好似有個 Randy 嘅聲音晚上啊！我再問人哋嗰次，有冇個 Randy 嘅聲音晚上咧？首先有請我哋表演者陳樂天。哇！我俾掌聲㗎，本數啊！我唔知冇乜睇到，因為我撳機啊，但係我 feel 到好似爭啲啊，係啊，我唔知好似我咁走嚟，好似去咗圖書館咁樣，係好慘咁樣。好啦，喂，咁不如我做一個少少嘅熱身，令到大家咧有一個可以開心啲啊、舒服啲喺度晚上陪小朋友咁樣。哇！你哋唔介意嘅嘛？你哋有小朋友後面都好似有喎。係啊，咁如果我有一半唔講得㗎，你哋 OK 㗎嘛？係咪？好啦，咁有少少嘅熱身嘅，有冇人之前有嚟睇過 show 嘅先？可唔可以俾啲聲嚟聽下？哇！正啊！原來有咁多嘅，好彩冇重複字話啫，好似個外國人嘅，唔識我哋，你幾有幫手啊 ？OK， 哇 ，it's great。好，我哋一陣間講埋鬼佬啲壞話先。好啦。It's a nice film about and the phone. OK， 如果有睇過我都知咧，有個習慣就係由呢個開始咧，跟住後面做一個人落，今次真係喺個 free 台嗰度做啦咁樣，係咪好少會見到咁多個我啱啱想講咁多個 Cantonese speaker， 好似抌低咗佢一個添。咁但係大家好少咧，哇咁多個廣東話嘅人咧可以一齊做一個人浪，由呢個開始阿 Bruce 都會幫手啦咁樣。咁後面咧就成辣一齊嘅，跟住再翻返過嚟喎咁樣，好開心啊！後面暗晒燈咧，我睇唔到後面啲空位。好啦，唔緊要得兩行啫嘛，位唔緊要。好啦，嚟啦，3、2、1，嚟啦！人落嘅，哇！俾掌聲俾大家先。好好啊！我見到嗰邊好 ready 再講翻個，你好想你第一次啦，翻返去。好嚟，3、1，等先，好3、2、1，嚟啦！好，喂，俾掌聲俾大家，喂，好開心啊，真係。好啦，不如我講下我呢個禮拜咧有啲咩經歷先啦，因為我係喺 Chinese 咁耐㗎啦，咁樣。好，咁我哋要睇下咧，喂，大家咧有冇寫到啲題目㗎？你哋有冇寫到啲題目啊？都講翻先。冇講到話你哋，即係因為咧，其實咧，我每一個地方，佢今次真係咁嘅啫，就會喺周圍咧都會咧，要同大家影一個大嘅合照啦，咁樣。咁而呢個大合照咧。係喎，有啲嘢咧要求阿 Bruce 幫手嘅咁樣。咁而呢個大合照，我影咗呢個合照先。咁你可以企喺側邊先，唔該晒阿 Bruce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可以開一個閃光燈出嚟咁樣。我唔敢開個全景住，因為咧後面有好多空位㗎嘛。等陣，佢完全開唔到添。冇辦法啦，一陣間都要阿 Bruce 幫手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大家好啊！今次咧就嚟到墨爾本嘅呢一個 show 啦喎。你睇呢個人台點靚？問大家會推薦呢個 show 出嚟啊？哇！點樣整？好啦，都多謝你哋，thank you晒，希望下次。但係我周圍要溝女嘅，但係咧我今次咧在場所有嘅女士咧都要講一聲。嗱，哇，幾聲少你嘅聲音，完全唔知佢講乜。好啊，呢度。好，thank you晒，咁佢哋要埋位。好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今日目標好完美，多謝你哋啊！咁希望下次咧就可以再見到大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，我呢個真係。